L 版最多係德系車，係點解咧？因為傳統嘅德國車咧，佢哋追求操控性能咧，佢都將個 wheelbase 做得短少少。呢架車咧，你唔好以為佢係為咗舒服嘅話咧，所有嘢做到軟腍腍。你打開頭咁睇下，佢有一條塔瓦巴嘅，佢鬼鬼祟祟游到黑色，等你唔多覺。嗱，老闆要泵咧，就即刻有個泵噶啦。大哥揸快少少衝過去。OK 啊 ，OK 喎。今日試嘅咧就係寶馬呢一部 iX1，但係 L 版嚟嘅，即係長軸距版。其實長咗大概超過110mm嘅，而大部分嘅長咗嘅地方咧，都係擠咗喺後座位啊、乘坐空間裏邊嘅。但係有一樣嘢好奇怪啦，你以為佢加長咗軸距，擠多啲電落去啦？sorry 啊，其實佢嘅電池係同標準軸距版係一樣嘅，但係近期嘅佢嘅行程個 mileage 係長咗嘅。咁今日我哋就試呢一部長軸距版嘅 iX1，當然揾埋龍 Sir 啦，因為我有個問題好想問佢嘅。大陸做長陣版嘅車係做咗好耐㗎啦，反而我真係試過嘅唔多。龍 Sir 試過，我問一問佢先。試音。龍 Sir 到你。試音，你試晒。唔好以為龍 Sir 解釋咁多，因為龍 Sir 唔舒服。我哋公司人少，係冇病假嘅，講笑啫。咁啱拖咗好耐啦，真係要拍埋去啦。咁今日已經係比琴日好啲啦，你。琴日我完全開唔到聲啊！我諗住如果真係要拍咧，我就好似白龍王咁樣啊，細細聲喺你耳邊度講，然之後你幫我傳譯出嚟。咁條片要3個鐘。咁頭先我喺片頭都講過啦，我冇乜點試國內一啲 L 版嘅 A6L 啦，C+L 啦，係啊，3係 L 我都錯過。簡括啲一個字，正唔正啊？舒服嘅喎 ，wheelbase 長咗，永遠有着數嘅。唔怪得即係以 A6為例啦，即係佢一推出第2年，同一隻型號嗰個銷量係增長咗唔知80%咯。砰砰聲喎，賣到搞到其他啲你知德國工程師都幾自負啊嘛，真係唔通我都要變 ？L 版最多係德系車，係點解咧？因為傳統嘅德國車咧，佢哋追求操控性能咧，佢都將個 wheelbase 做得短少少，就算個 wheelbase 唔短都好啦，都將燈咧褪前啲後排燈，令到佢個旋轉慣性係細啲，於是乎咧。成架車嗰個空間使用嘅效率咧係唔夠日本車咁高嘅。嚟到中國大陸咧，我哋成日都話啦，係邊個俾錢買架車㗎？俾錢買車嗰個坐邊度咧，就要特別照顧邊度嘅，知唔知啊？不過呢個亦都係中國裏邊嘅國情，真係有啲與別不同嘅。我類車好多都係公司或者官方機構用嘅車，咁空間大啲，梗係自然係好賣啲啦，係咪先？但係呢架車係特別嘅，佢係有長度嘅，後座空間確實係大咗嘅。但係如果我哋真係睇勻而家香港雲咁多電動車，呢個 wheelbase 一啲都唔誇張，2.8幾真係叫做交到功課嘅啫。其實係啊，電動車因為要放電池啊，所以咧個 wheelbase 咧通常都盡量做大啲嘅。因此你見到就算啲標榜係中級車啊，咁佢哋閒閒地咧 wheelbase 都去到2.8米、2.9米咁樣。係啊，你如果真係講空間嘅話，咁佢呢架唔係話會贏過好多人，不過係贏咗自己。係啊，咁確實而家佢呢個後座空間就咁望落去係大過 X3㗎啦已經。但係有樣嘢好特別嘅喎，佢增加 wheelbase 嘅時候冇增加電量嘅喎。你覺得原因係咩咧？錢？你加大咗 wheelbase， 電池重新排列，咁你可能需要做認證啊、撞擊啊，可能就會多好多。係。呢架係一架 facelift 增加一個版本，犯不着好似一個新車咁開發咁樣去做咁多測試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就係以不變應萬變，因為舊嗰個電你只需要優化咗個 aerodynamic 啊，優化咗啲電控啊，已經可以進一步將嗰個里程增長咗咯，已經夠用。係啊，你講得啱啊，就係而家佢性能上0至100啊，馬力啊、扭力啊、極速啊，全部都冇變嘅，即係同 standard 版都冇變嘅。
但係里程就多咗一截嘅。主要原因聽聞就係呢個電控嗰度做好咗，做靚啲，因為呢架車長咗就只俾人重咗啦，即係佢重咗80幾公斤，咁佢索性真係改埋個電控之後，就多咗一截嘅里程，所以而家聽落咧470幾去到500幾咧，就真係幾揼得杯落嘅喎。點解個差別咁大？就係呢個數字咧係一個 range 嚟嘅，係睇你配置用嘅 tiling 係點啊，有冇4驅？當然呢個係頭轆㗎啦，即係佢係一個 range 俾一個 model 嘅，咁所以要準確啲咧，你參考翻官方而家呢個數字，佢都係個 range 嚟嘅。但係另外一樣嘢我想傾嘅就係懸掛係004改咗嘅，特別個後懸掛。你頭先坐嘅時候覺唔覺先？我覺得好舒服。以寶馬嘅一貫作風嚟講咧，呢一架係軟熟好多嘅。好似又講得有少少唔係好似寶馬。嗱，當然寶馬都有一啲好舒服嘅 model 嘅，但係喺呢一啲叫 compact size 嘅車仔咧，寶馬一向嘅取向就係我寧願跑，寧願 handling，寧願揸上嚟嘅感覺 sharp 醒啲，舒適嘅嘢唔係唔做事，擠次要少少。但係呢個好明顯真係舒服好多喎，同佢嘅車身長度加長咗會唔會有啲關係咧？其實我覺得係兩個層面嚟講咧，第一成架車加長為咗咩嘢咧？坐得舒服啊嘛。係啊。咁呢個已經係一大主因，令到佢較能夠彈弓啦。第二就係你個 wheelbase 長咗咧，當你前轆受到衝擊，咁你就趌起啦；後轆受到衝擊就趌尾啦。譬如你趌車尾咁計啦，就應該係以車頭轆作為軸心咁樣去喐。咁你個轆長咗咧，你咪成個 moment arm 長咗，個力臂長咗。係。所以咧，你需要嘅力咧係少啲嘅，咁所以就唔需要咁行嘅彈弓去應付相對細嘅力。不過我自己都諗一件事就係，如果你真係用翻寶馬慣常嘅 tuning 嘅手法，即係我都係用翻比較 sporty 啲嘅避震㗎啦。但係你個車身軸距又長咗咁多，咁其實個扭動嘅姿態已經唔一樣㗎咯。係啊，呢架車咧，你唔好以為佢係為咗舒服嘅話咧，所有嘢做到軟腍腍。你打開頭咁睇下，佢有一條타워巴嘅，佢鬼鬼祟祟游到黑色，等你唔多覺。通常人哋타워巴就話俾人聽有㗎嘛。係啊，方式冇人知啊嘛。係咯，同埋頭先打開頭咁，我哋都見到啊，哇！佢啲柱類嘢都係啊，相當多。佢好得意嘅柱類嘅 short tower 咧，係啊，呢10幾年嚟講咧就唔算新鮮，但係咧你見到佢 short tower 嗰個拱形嘅嗰個 dome 咧係鐵嚟嘅。係，但係唔係好厚嘅鐵，而底下墊咗一個用鋁做嘅 short tower。佢呢個設計咧，應該就係話佢一個通用車架，係 for 不同嘅型號。咁你個車身嘅高矮啊，你所受嘅負荷咧都唔同噶嘛。如果你成個車架都從頭做過嘅話咧，咁啊成本都高嘅，亦都唔着數嘅。所以咧，佢咧就用一個外形統一嘅，但係咧就透過嗰個鋁嘅 short tower 嗰個厚薄高低咧。你就可以調到唔同嘅剛性啦、抗扭嘅能力啦，同埋個高度。同埋頭先我喺度裝咧，特別係德系車做嘅電動車咧，越嚟越將 monocoque 同 leather frame 係扭埋一齊喎啲嘢啊！呢個好有趣啊！你記唔記得你嗰陣時試過 i3？記得。佢話寶馬喺 i3裏邊咧學到好多寶貴嘅嘢，後來有機會就慢慢用出嚟。頭先你見到咧，鐵殼底盤下底墊一嚿鋁嘅 short tower 咧。呢個就係有啲似 i3 個 idea，咁佢就係將個底盤強化，但係又同時輕量化，咁就得到一個好嘅操控性啦，同埋唔增加車身嘅重量，呢個大原則去做電動車。所以頭先我喺度睇咧，即係譬如佢引擎艙裏邊嗰個車輪嘅內拱位咧，基本上係冇咗嘅，係揾塊膠冚住嘅啫。即係以往 monocoque 嗰部分都係金屬，肯定係金屬嚟嘅。咁呢個設計唔係得佢有嘅，我哋喺 Benz 都見過。係冇錯。即係有啲唔需要嘅嘢，佢已經唔係結構上嘅嘢，就斬咗佢。但係更關鍵嘅，我見到佢嗰啲 mounting point 就唔係靠晒個車身去做嘢咯。即係我亂咁估嘅話，可能佢下邊嗰個架嗰啲支柱嘅分工係比以往係承受更多嘅工作量。即係簡單嚟講咧，佢同傳統 monocoque嗰啲力量喺車頂，係，而佢嘅力量咧冚唪唥晒喺晒下低嘅。係，呢啲就係我哋講好多年，電動車係咁樣發展係好理所當然嘅。啊，咁而家發展到係一啲可變長短、可變車身設計嘅統一性嘅 monocoque 底盤，都已經係將呢種嘅 leather frame 嘅概念係擠咗落去。咁但係你話對駕駛者有冇分別咧？你唔會感覺到有分別嘅其實，因為佢下邊已經硬到咁咯。
係嘛？你只係覺得一貫嘅安全感啊、準確性啊，都係寶馬嘅風格。仲有一樣嘢咧，水杯嚟㗎要，兩樣合先。水杯世界盃啊嘛。好，咁都換位俾阿龍 Sir 揸。佢啲油門咧，真係電動車之中咧，我揸過嘅真係最溫柔啦。你想揸得挫都好難嘅真係，呢個好處嚟嘅，因為你知唔知啊？其實每一下挫咧，其實都係浪費咗啲電。同埋我哋而家一路都係用緊個 adaptive 嘅 regen 㗎嘛，幾難揸得挫嘅 adaptive 嘅話，即係除非前面有車，你又揀懟埋佢啦。咁佢用埋啲 sensor 去控制住個 regen 嘅力度。如果你太近佢就會 jam 得好大力嘅，但係一般佢都係留住行。同埋你就算幾重油俾佢咧，佢都有一個幾明顯嘅 delay 嘅。係啊。咁呢個 delay 唔係壞事，但係佢呢種 delay 唔係好似話大家揸汽油車嗰種，哇！我踩極油佢都唔加速唔轉波，佢唔係呢種嚟嘅。佢係一路慢慢咁樣，佢唔會但係每一下俾好大力你咯。所以正如你所講係，你想揸得去挫係幾難嘅。我哋頭先都不斷用 sport mode 啦，已經。係啊，即係個 sport mode 咧喺中段嘅力量咧係一樣嘅，但係就係。你一俾頭第一腳瞬間嘅力咧，佢就同你拉得好 smooth 嘅。同埋頭先我喺大澳門咧都有幾多彎嘅嘛啲山路，咁樣反覆咁左右扭咧，其實我感覺唔到佢個車身高度俾到我個重心個壓力嘅，即係佢個 body 嗰個反應係仲係幾緊湊嗰種感覺咯。其實咧，電動車重心矮啦，就係先天性嘅優勢嚟嘅。但問題就係因為有塊大電池喺度，嗰個旋轉慣性咧就吃虧咗啦，所以喺調教操控嗰個靈敏度啊、靈活性咧，其實好考功夫啊！你調得腍，即係而家大部分國產車都係。係啊，似咩咧？好似啊，撬咗個缽仔糕喺個碗度撬出嚟咧，放落個碟嗰度，一揼落去，蹬下嗰啲就腍啊！一係咧就硬嘅，第一代嗰啲 Model 3啊、Model Y 都係啊，嗰啲係硬嘅。呢個軟同埋腍點樣拿捏得好咧？而家呢車莊仲喺度努力緊嘅。啊，最近呢幾年咧就好似好咗啲啦。咁我哋睇翻呢架車咧，相對於架 Standard Wheelbase 嘅 iX 嚟講咧，佢係 Wheelbase 長咗，相應都調腍咗嗰個彈弓嘅同埋避震嘅。但係咧，佢喺嗰個底盤嘅剛性咧，同埋成個車身個長度咧，佢控制得好好嘅。所以你覺得係佢係 Wheelbase 長咗，懸掛軟咗，但係佢個操控性咧，係冇犧牲好多嘅，係啊，仍然係一個寶馬嚟嘅。咁但係如果有坐開 iX1 嘅朋友，即係標準版咧，坐落呢架咧，第一個感覺特別係後座，好似頭先我哋試坐嘅時候都係咁講嘅，係明顯係舒服咗。我唯一頭先未試之前擔心嘅就係揸起上嚟會唔會又係嗰種為咗舒適而少咗你揸嘅感覺咧？好老實，呢架車亦都唔係揸嘅感覺好強烈嘅，即係我又唔會抱到佢咁樣，但係佢係仲係輕鬆容易而少累贅感嘅，關鍵喺累贅感呢個度喎。因為而家講緊成2噸車喎，載埋人2噸幾喎，成架車啊，即係好似龍 Sir 所講，嗰個調教係幾難嘅喎。所以而家呢一個咧，我覺得佢依然保持到呢個車體之下應有嗰種靈活性嘅，唔難搞嘅。我諗就算新牌仔嘅女士都唔難搞嘅，同埋佢係少咗啲車身嘅莫名其妙喐動，仲係好緊緻嘅成個感覺，好似收縮水咁樣成件事。因為佢將啲剛性放晒喺底下度。係啦，你話係咪少咗寶馬嗰種玩車嘅味道？其實去到 X1 都淡咗好多㗎啦。同埋當年出 X1 嘅時候，啲人都話，都唔似寶馬嘅。即係你做得呢個車體，其實你就唔可以要求再係三系嗰種嘅操控啦，係第二種嘢嚟㗎啦嘛，已經佢係滿足另外一種買家嘅要求。咁當然佢比同期嘅其他對手可能揸嘅感覺都係濃厚啲嘅，即係包括透過去調校碌個幾何啊、軚感嘅重量啊、個 body movement 嗰種反應啊，佢都可以俾翻多少少寶馬嘅感覺你。呢個係有嘅，我覺得有嘅，但係就唔係話叫親寶馬嘅車就係三系啊、五系嗰啲，哇！我揸上嚟好直接喎，所有嘢都唔係嘅，呢架始終都係大車嚟嘅，高身嘅 SUV 嚟嘅。
點啊，老闆滿唔滿意啊？後座空間？實部空間咧就無話可説啦，真係。就算你用一個好懶嘅姿勢咁樣坐咧，都有耐都未掂到個凳 pan。係啊。咁至於個 ride 咧，乘坐感啦。暫時未有挑戰，就睇下有冇啲泵啊，跳一跳就知道啦。嗱，老闆要泵咧，就即刻有個泵噶啦。大哥揸快少少衝過去。OK 啊。OK 喎，OK 喎，都有啲速度衝過去喎。你記唔記得我哋好多電車行呢度咧，都係砰，係啊，砰，即係石破天驚咁啊嘛。咦？咁即係呢個後座都相當合格喎。係啊。我哋就冇試過普通嘅 RX1 嘅，但係聽聞試過啲朋友講咧，呢架已經係比 RX1 係舒服好多嘅後座，包括坐墊嘅厚度。如果大家有機會試過或者已經有 RX1 嘅朋友，不如留言講俾我聽，你後座會唔會都係硬硬地嘅咧？都係好寶馬嗰種咧啊！咁我哋今日試呢部車係差唔多咯。咁你又係時候休息咯，記住睇醫生咯。呢架車坐喺度都係一種休息嚟嘅。舒服㗎，而家送你去睇醫生咁樣，咁就不至於咁緊要。咁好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仲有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仲有 IG 係好希望大家幫手 follow 埋嘅。仲有我哋嘅會員朋友啦啊，咁啊多謝晒佢哋一路支持，有興趣就撳埋加入掣啦。今日到此為止啦，其實我都要去睇醫生嘅。哦，你又要啊？係我把聲都衰衰地嘅今日。好啦，拜拜。大家保重啊，嚇，拜拜。